個淚腺仔啊，食咗之後咧，其實就好咗好多嘅。以前咧就又濕晒啊，我食咗好多藥啊，濕片紋嗰啲都冇乜嘢太大嘅效果。但係先食原來係真係會令到佢好咗好多咯。係啊，我隻狗仔咧就係叫棉花糖啦。咁佢今年咧就嚟4歲啦。咁其實佢咧就係一個超級餵食嘅豬仔嚟嘅。你睇下佢成日都會流口水，流到心口濕晒嘅。其實咧，雖然就好為食，但係佢對糧咧就真係好高要求嘅。我其實試咗好多隻糧咧，佢食嘅，但係咧食一段時間咧就會唔食啦。佢就好挑食嘅一個小朋友嚟嘅。咁就拎咗嗰啲試食包裝啦，咁就覺得咦幾好喎！佢基本上每一隻味道都肯食嘅。咁你哋就切得細粒啦，好方便。咁有埋蔬菜係更好添嘅。咁佢想掠都掠唔翻出嚟啦。咁你可以定製個份量啦。咁其實對於我哋呢啲好繁忙嘅狗主嚟講咧，其實一打開個雪櫃就拎到一包啱啱好嘅份量出嚟咧，其實係最方便嘅。而家食咗一排之後咧，其實最大嘅發現就係佢真係會輕咗。佢個體重咧減咗之餘咧，仲一直維持到咯。咁同埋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佢而家個淚腺仔啊，食咗之後咧，其實就好咗好多嘅。以前咧就又濕晒啊，我食咗好多藥啊，濕片紋嗰啲都冇乜嘢太大嘅效果。但係先食原來係真係會令到佢好咗好多咯。